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嘅聯邦大選分析系列。咁我係呂婉瑩 Janice， 係我係陳柏雄 Philly， 我係 Edward。好啦，我哋今次要講嘅題目呢，就係想講下究竟今次嘅聯邦大選之中呢，我哋應該去點樣睇各個政黨啦，或者候選人佢哋提出關於我哋加拿大嘅經濟政策啦。嗱，兩位拍檔，我就覺得我想從一個更加宏觀嘅角度去睇啊，究竟而家我哋加拿大嘅經濟政策，即係唔好淨係講我又要減赤字，我呢個加稅減稅加乜稅減乜稅，我覺得唔好睇到咁細分住，而係我哋成個嘅大方向係咪需要時候要改變呢？點解咁講？你諗下我哋嘅鄰國，我哋最大嘅貿易夥伴，我哋以往一直咁多年嚟嘅可以話我哋嘅好鄰居啦。咁突然間而家佢哋有新嘅總統之後，佢哋係出現咗一個佢哋要顛覆性嘅政策啊！即係美國總統特朗普講到明咧，就係話係我係要即係你好明顯見到佢係要重整全球嘅，無論係政治啦、經濟啦，或者係供應鏈，佢係做緊一個顛覆性嘅策略嘅。咁我哋作為而家佢嘅鄰居啦，我哋隔離有個咁大嘅改變嘅時候，我哋係咪都要諗下？我哋係咪都要做一個比較根本性啲嘅改變呢？例如係乜呢？例如我自己會諗到嘅就係我哋係咪繼續要維持高赤字？係可以係得嘅。我哋繼續維持高赤字，即係增加政府開支啦。又或者係咪時候我哋要諗下減稅呢？點解會咁講呢？我大方向，如果係減稅嘅話，我哋可以留住高端人才。我講緊嘅唔係淨係個人所得稅，咁仲有就係企業稅。咁你減企業稅，亦都可能會吸引更加多嘅投資啦。咁你亦都係涉及我哋嘅能源政策啦。例如我哋如果涉及能源政策，係咪我哋亦都要好好地諗下我哋嘅環保政策係咪又係要仲仍然好似而家咁緊？係咪應該可以放鬆少少呢？就真係嗰個大方向方面嗰個改變啊！你哋兩位有咩意見呢？我就好贊成我哋討論呢個今次大選呢，將個方向呢，針對一個宏觀經濟嘅一個前瞻嘅。因為呢，我哋要諗緊一個問題。頭先你都講得好啱，就係特朗普個所謂嘅關稅措施呢，其實就係針對一個重塑現有經貿體系嘅一個方向，一個手段前進嘅。咁即係關稅係一個手段嚟嘅啫。咁但係咁所以喺個咁嘅前提之下呢，我哋要明白呢，我哋加拿大唔可以再墨守成規，用翻1994年簽訂北美自由貿易協議嗰陣時嘅諗法去諗我哋未來經濟發展。而我哋需要考慮嘅，我哋係要點樣去投資未來。咁當然啦，呢個講到投資未來嘅話呢，我哋即係要好多個方向可以諗嘅。頭先你所講嘅環保政策啦、能源政策啦，甚至乎我哋嘅製造業啦，甚至乎我哋嘅所謂嘅其他嘅旅遊業啊，所有嘢都要睇下我哋係咪可以有一個投資未來嘅態度，一個元素喺入邊，咁先可以做到最佳嘅效果。因為頭先你講話，我哋可能透過一個高財赤嘅幾年嘅高財赤，即係高額財赤去支持我哋嘅實體經濟，能夠唔會因為有任何嘅變動而產生一個所謂就業失業率高企嘅問題。但係呢個所謂高財赤嘅環境呢，唔可以長期持續嘅，即係英文即係 sustainable。即係如果唔 sustainable 嘅話，只會好快就去崩潰嘅邊緣嘅啫。即係你越多財赤，就越冇辦法又冇產生效益嘅話，冇能夠提高我哋生產力嘅方向嘅話咧，只會令到我哋嘅政府咧好快就係咪一個無力支持嘅幾階就會崩潰啦。係，或者我講話財赤應該咁樣講就唔係話財赤係必然係壞嘅嚇。當一個嘅社會一個經濟體，佢可能經歷某些嘅困難或者經濟下行嘅時候咧，政府話嗰陣時話 OK 好啦，咁我就勒緊褲頭啦。咁於是乎你就真係私人冇資金嚟到去投資個社會，咁你政府亦都冇資金嚟到去支持大家去投資個社會，係會有困難。但係我諗，如果你係講緊長遠嚟講每一次嗰一個財政預算案都係諗住唔緊要啦，我哋都會係有好大嘅赤字㗎啦，冇問題。我哋嗰個GDP 對債務比例咧都叫做係低過其他國家嗱，咁就 OK 啦嚇。即係如果咁嘅態度咧，咁就肯定唔係健康嘅
嗱，頭先阿 Janice 講到話呢個減稅啦，咁而家即係兩大黨自由黨同保守黨唔係講咗話減呢個個人嘅入息稅啦咩？係啊，嗱，呢個真係點解我就覺得我哋要睇清楚，究竟而家幾個政黨有冇提出一啲比較長遠啲嘅發展咧？嗱，初步睇佢哋已經公布咗嘅部分政綱咧。我自己睇法就係覺得喺度小修小補啊，冇一個嘅遠景嘅計劃。咁當然咧，亦都有部分人嘅評論就係話，咁呢個咪就係民主選舉唔好嘅地方咯。個個都係諗住睇住自己做咗幾年嘅啫嘛，你再長遠嗰啲都唔關我事啦，到時先算啦。咁所以就缺乏咗嗰個長遠規劃。嗱，嗰個係一件事啊。如果你真係能夠提出咗一個好嘅長遠規劃嘅時候，你至少咁，正如我哋隔離國家特朗普一樣啫嘛，咁你都可以話，佢都係做幾年啫嘛。都唔知究竟係咪臨時定係真係長遠呢？嗱，咁我覺得始終一個國家發展係需要有個長遠規劃嘅。我都記得喺節目未開始之前都同阿 Edward 傾開，就係話我覺得而家我哋幾個政黨啦，甚至係各個候選人呢，我哋嘅着眼點就係擺咗喺如何對付特朗普。其實我哋嗰個我哋嗰個嘅重點唔應該就係放喺如何對付特朗普，正如特朗普都唔知仲活得幾多年係咪？而係一個嘅長遠嘅政策，我哋究竟有冇一個咁樣嘅睇法呢？係重要嘅。嗱，或者我哋應該咁樣睇，特朗普佢本身咧唔係一個問題嚟㗎嚇，即係你點為之對付特朗普咧？你唔係揾麻包袋笠佢啊嘛，你唔係揾人轉角嚟到去勾佢啊嘛。嗰個簡單啦。即係你對付特朗普嘅意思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個經濟點樣固本培元啊！咁例如咧，譬如話我哋點樣確保我哋一啲最重要嘅產業係可以有一個長遠嘅推動啦，譬如我哋嘅能源業啦，又或者會唔會有一啲比較係針對性一啲嘅？究竟係一啲乜嘢嘅行業可能喺呢一個關稅戰裏邊係首當其衝嘅？有啲嘅家庭，有啲嘅工人，我哋需要嚟到去保護啦。但係如果我哋再睇長遠啲嘅時候，我哋話要個經濟多元化，咁我哋係咪有配套呢？譬如好簡單，我哋嗰一啲嘅港口設施呢，其實喺全球排名呢係好低嘅嚇。咁我哋點樣嚟到去確保我哋嗰個嘅港口嘅設施個排名係好啲，即係佢本身嗰啲嘅 infrastructure 係做好啲，令到嗰個物流業係更加暢順呢？咁嗰啲人先至 make sense 我嚟呢一度嚟到去投資或者嚟買你哋嗰啲嘅資源或者一啲嘅唔同嘅農產品嘅時候呢，我都可以有一個嘅信心，你哋嗰個物流係可以做得好嘅。換句話嚟講呢，當你咁樣去睇呢，當我哋話去對付特朗普，如果你轉一轉個意思就係話我哋要搞掂我哋自己有一個穩健嘅經濟，以至長遠嚟講我哋可以更加能夠把持到自己嗰個國家經濟發展。如果呢個角度嘅話呢，其實對付特朗普就唔係一個議題，唔係甚至乎唔係一個口號，而係如果嗰啲嘅政黨俾到好具體發展嘅 vision 同埋一個好具體發展嗰一啲嘅藍圖，以及一啲可行嘅經濟嘅推動政策呢，呢個就係我哋真真正正喺大選裏邊想要睇到嘅嘢啦。其實呢，即係我覺得咁睇啦，即係其實我哋加拿大可以擁有嘅資源呢，其實就好多樣化嘅。當然啦，即係其中有一啲咧，就可能大家都已知嘅，例如話林木啦，例如話石油啦，例如天然氣啦。但有啲資源咧，可能大家會隱藏咗，未必見到嘅，例如話稀有金屬啦，即係稀土元素嗰啲咧，其實喺未來呢個世代咧，可能會已經係最重要嘅一個資源之一嚟嘅。咁但係我哋咧就冇一個好有效會諗到個政策點樣去做發展、做投資。咁我哋就要喺呢次嘅選舉裏邊咧，為未來可能20年或者30年咧，我哋加國嘅未來發展咧，鋪一條好嘅路。咁呢個咧先係我覺得我哋今次能夠可以揾到個方法，唔係對付特朗普，係話係對付我哋嘅未來，為我哋未來鋪路嘅一個策略。即係我哋未來10年、20年，甚至係我哋喺其他嘅今次聯邦大選分析唔同嘅環節，我哋都曾經討論過我哋嘅移民政策啦。咁其實移民政策亦都係同我哋加拿大希望未來嗰個發展呢，亦都息息相關喎。嗱，我覺得可以具體啲啊！我自己真係好有限嘅才幹，我淨係諗到
我哋加拿大最大嘅強項係乜呢？我哋嘅 strength 即係一般讀書嘅時候都教大家啦。我哋就係即係最簡單嘅 SWOT analysis。SWOT analysis 即係睇外邊有啲乜嘢嘅發展機會，有啲咩發展威脅，咁啊發展即係 opportunity 啦，同埋機會。係咁，跟住若 internal 咧，即係自己內部咧，就睇下我哋究竟有啲咩嘅優點，有啲咩叫弱點啦。嗱，咁我諗對於大部分國民嚟講咧，頭先 Philly 都講啦，我哋嘅優點就係乜？我哋有豐富嘅天然資源，我哋除咗有講緊有天然氣，我哋仲有銅，我哋有出金嘅喎，好多加拿大人都唔知我哋有金礦嘅，雖然唔係話蘊藏量好大，我哋有金，我哋有銅，我哋有 lead， 我哋有鈷定鈷我都唔知點讀，金字邊做個鈷，咁仲有稀有有稀土、有鋰、有石墨、有礬，嗱呢啲全部咧都係唔係好大量開採緊嘅。嗱，咁如果我哋睇重咗我哋加拿大嘅強項就係天然資源，究竟我哋有冇一個好有即係好認真嘅發展，就係開採呢一啲嘅能源呢？我哋過往唔係好認真開採，就係話，我哋又唔係好人多，使乜咁多？即係呢度嗰少少夠就算啦。嗱，咁如果我認定咗我哋未來嗰個產業就係更加有系統咁樣逐步去開採我哋啲天然資源嘅話呢，咁你跟住要做嘅政策係乜啊？你要改我哋嘅環保政策啦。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極度喜愛環保嘅人士，但係當你如果要去開採天然資源嘅時候，你嗰個環保政策係咪要唔好緊得咁緊要呢？而家我哋幾乎加拿大呢樣唔準開，嗰樣唔準搞，淨係講嗱，今次咧兩大政黨咧一齊咧都提出咗話係要重啟我哋嗰條由西到東嘅輸油管啦。點解叫重啟咧？其實已經喺20年前提出咗噶啦，20幾30年就出過噶啦。但係因為每一個省咧，即係 BC 省已經係咧一直喺度大力反對啦，個個都即係個個省都話喂唔得喎，你呢度影響我喎，咁你漏油點算啊？對我有咩着數啊？咁所以咧就即係。呢樣嘢其實係提出咗好耐，但係呢就係冇，一直都做唔到嘅。咁如果我哋認定咗我哋嘅天然資源係要更加有效咁樣開採嘅時候，嗱，你個環保政策要改啦。呢個係一個好大方向嘅轉變嚟嘅。我哋加拿大係全球都數一數，我唔敢講數一數二，都5名內嘅環保即係要求高嘅國家嚟嘅。嗱，咁呢啲你要改啦。咁呢個咪就係我哋所講嗰個嘅長遠政策咯。嗱，當你如果改咗，如果我哋係有效咁樣去進一步開採我哋嘅天然資源嘅話，你自然就會吸引到外資㗎啦。即係你話我哋唔係好有錢，唔緊要㗎。你睇下烏克蘭俾人打到溶溶爛爛都好啦，話拎個礦出嚟啊，大家都爭住美國第一個黐埋去話我幫你開採。即係你肯開嘅話咧，自然就會吸引到外資嚟做㗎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究竟係咪要有一個嘅長遠發展？我哋認定咗之後點做？點樣去同咁多個省嗱？我覺得今次關稅嘅影響之下。哇！我哋個個省都話我哋 We are a team， 我哋 Team Canada， 我哋團結一致。但係一講即係省與省之間嘅貿易壁壘拆除咧，大家就話我翻嚟諗下先。你叫佢改下環保政策，我哋又要認真諗下先。嗱，咁咪係咯。你嗰把口得把口話 Team Canada 啊 Union Canada， 咁但係一到講到自己個省嘅利益嘅時候咧，就大家都唔想改變。咁呢個就真係一個我覺得一個好有魄力。即係甚至好似阿特朗普咁樣，去夠膽咁樣顛覆而家現有嘅制度之下，先至可以做到一啲長遠政策嘅發展啦。但我諗如果你睇翻今次嘅大選啦，無可否認喺呢個嘅關稅戰裏邊咧，我哋發現原來能源產業咧對我哋國家嘅經濟有一個咁重要嘅一個嘅位置㗎。究竟發展能源同環保之間嗰個嘅平衡同埋嗰個觀點點樣嚟到去磨合咧，本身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其實亦都值得討論嘅。咁但係如果你睇今次嘅時候咧，如果嗰啲嘅政黨去提出呢一個嘅能源政策嘅時候，環保會唔會睇咧？環保我哋都會去睇。咁但係亦都有唔同嘅政黨所提出嗰一啲嘅政綱咧，係值得留意嘅。譬如保守黨佢嚟到去講咗我哋呢個叫做 Energy Corridor。
即係佢就嚟講咗話我哋點樣樣嗰個起油管佢嗰個睇法係點樣樣啊？又或者佢講到呢個標 C 69嗰個法案，因為嗰個基本上咧就係令到一啲嘅發展商，因為你要開採礦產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風險高嘅一個嘅產業嚟嘅。如果你唔能夠喺嗰個嘅 regulation 嗰度係俾佢覺得話我如果投資咗一筆錢，我可能知道大概跟住落嚟嗰一個嘅發展進度係點樣樣，我幾時得到批准，幾時唔得到批准，又或者咧唔會話咗批准第一階段，即係突然之間又翻轉頭停咗我嘅，咁我就血本無歸啦。即係嗰一啲咧，其實當係講環保嘅時候咧，就唔係淨係講緊話我哋要清潔定唔要清潔，而係究竟環保嗰一個嘅條例守則是否合理，令到嗰一啲嘅投資者有一個可預計嘅發展方向、投資方向。咁嗱，保守黨佢可能大家如果想留意，可以留意下個 Energy Corridor 咯。咁但係另一樣嘢咧，頭先阿 Janice 都講過咧。譬如各黨即係各省嗰一個唔同嘅睇法，我想話其實能源發展咧唔係一個好容易處理嘅問題㗎嚇。咁當然啦，而家其中一個另一大黨自由黨啦，咁我哋冇任何一個嘅affiliation 喺當中嘅，咁成日純粹嚟到去舉例。頭先講保守黨，但係講自由黨嘅時候咧，其實就暫時都難捉摸一啲嘅。嗱，點解咧？首先阿 Carney 佢嚟到就話咧，我哋要嚟到去同各省嚟到去傾冇一啲嘅 agenda， 唔會 preset 一啲嘅限制就嚟到去傾。但係當我喺講呢樣嘢之前幾日咧，去過一個嘅環保廳長就其實卡尼嘅政府咧將會繼續 keep 一個 cap 喺嗰一啲嘅唔同嘅能源公司嗰個排放量嗰度都仲會 cap 住佢㗎。咁於是乎呢一個嘅亞省省長Smith 咧就即刻出聲啦，我開條件俾你啊，有兩樣嘢，第一樣嘢你輸油管，第二樣嘢你唔可以有個 cap， 你有呢兩樣嘢嘅時候，我哋就唔會傾得埋啦。嗱，你發覺咧，其實背後咧係有好多啲咁樣政治上嘅問題係會卡住，究竟嗰啲嘅政黨打算喺佢政綱嗰度能唔能夠好清楚話俾我哋知處理得到咧？咁另外一個令到呢一個自由黨暫時能源政策都難捉摸嘅原因咧，就係喺2021年有一個嘅committee， 咁就係有一個嘅類似一啲嘅公聽會咁樣樣。嗰陣時就有好有趣嘅一幕，咁啊嗰就係 Zoom 嘅嗰個 committee， 有一幕就係正係而家嘅自由黨黨領博勵治同呢一個 Carney 保守黨雖然保守黨唔好意思，保守黨黨領博勵治同而家嘅自由黨黨領 Carney 咧係交鋒嘅。當陣時咧 Carney 咧就嚟到去作證。博勵治問咗問題就係你究竟係唔係認同呢一個嘅杜魯多嚟到去停咗呢個 Northern Gateway 嗰一個嘅輸油管？因為如果個輸油管建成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我哋去將嗰個市場多元化其中一步啦。因為由亞省跟住起條輸油管去到我哋 BC 省嘅 Kitimat， 咁就可以將一啲嘅能源就運送過去亞洲嗰一邊。咁當陣時卡尼其實兜咗個彎，其實就係我基本上就贊成啦。嗰陣時博勵治就好有趣，佢話係咯。你又唔俾我哋呢一度嚟到去發展，但係咁，你嗰間公司咧喺過去5年咧投咗 billions of dollar 喺巴西同埋阿聯酋嗰啲能源公司去購買同興建輸油管喎，咁點解其他國家得，加拿大又唔得咧？咁嗰個對話咧係好有趣嘅，即係簡單嚟講，卡尼嗰陣時個立場就係話係國際上唔同嘅能源部署係唔同嘅，總之加拿大咧我就應該轉型㗎啦，我哋應該轉去一個更加環保嘅工業嗰度。咁究竟到而家啦，卡尼佢嗰一個嘅睇法係點樣咧？佢本身亦都係一個非常係傾向強硬嘅一個環保立場嘅。究竟嗰個環保立場點樣影響佢嗰一個嘅能源政策咧？冇問題嘅，佢可以有一個好強硬嘅環保立場嚟去制定嗰一個嘅能源政策。重點係咩咧？重點就係佢都應該好清楚話俾我哋知，一個咁重要嘅產業去發展嘅目標細節同埋點樣去 convince 唔同省份同步去做呢樣嘢咧？呢個就喺嚟緊
緊呢一個嘅選舉過程裏邊咧，我哋係需要去問，我哋都好希望睇到。如果唔係咧，就講話啊，我哋要對付特朗普咧，可以係一句非常之空泛嘅説話嚟㗎。係啊，因為你講開呢樣嘢咧，而家魁北克省咧即係佢哋夫人集團黨領咧，佢第一時間跳出嚟啦。佢話西到東輸油管冇問題，咪你有你哋起咯。不過你冇經過我哋魁北克省我哋魁北克咧係冇簽到嗰個嘅憲法嘅，所以我哋唔跟你哋冇問題嘅。因為我哋魁北克省咧就係覺得我哋係會傾向做綠色能源，咁同埋你個輸油管經過我哋度，我唔覺得帶俾我哋有幾大經濟效益咯。就好可能會帶嚟環保問題添。所以如果佢話佢哋即係佢做佢哋當選又好，唔當選佢哋即係仍然一個省內影響力咧，佢一定會反對。所以其實呢個就係點解都係睇呢一個嘅環保問題嘅時候有咁多層次啦。頭先係講到話呢一個 Northern Gateway 就向亞洲啦，其實一個 Eastern Project 咧都搞咗好耐都搞唔成，其中就係因為中間卡住。Eastern Project 咧就係點樣樣咧？就係將嗰啲嘅能源、天然氣或者原油咧，由亞省一直去到魁省，跟住再過東邊嗰啲嘅省份，就運送過去歐洲啦。咁就翻轉頭就係，如果我哋話同歐洲要嚟到去呢，有更緊密嘅經濟關係，咁而家你唔係同佢呢個柏拉圖式嘅經濟關係嘛，你係現實地嘅經濟關係。咁歐洲需要啲咩呢？歐洲需要能源，但係如果我哋根本冇辦法理順各省嘅要求，運到能源去嘅時候呢，其實又係得個講字。咁所以點解我哋要咁清楚去睇各黨俾我哋嗰個嘅能源政綱係啲咩嘢？唔係淨係話我會做，而係究竟你會做乜，同埋你會點樣做法？係啊，嗱，咁呢個係即係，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話要睇你喺投票嘅時候，你要睇清楚各黨佢哋唔好咁空泛咁講一啲嘅能源政策，我贊成。點落實啊？環保政策改唔改啊？點改啊？咁仲有就係頭先亦都喺節目開始冇耐嘅時候講到關於減稅啦。嗱，OK，點解會提出呢樣嘢呢？嗱，好啦，你話哇要喐個人能源政策都好難㗎，你淨係搞掂各個省與省之間嗰啲環保啊要求啊等等啦，都已經好難搞啦。冇問題冇問題，我哋搞第二範啦。而家搞咩好啊？跟搞 AI 啦，搞生物科技啦，搞 IT 啦。喂，咁我頭先講呢啲嘢全部都係要咩？要人才啊嘛，要高端人才啊嘛。咁其中一個好影響我哋加拿大留住高端人才嘅原因，咪就係因為高稅咯。呢啲係高端人才，佢唔係企業啊嘛。企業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慳稅，例如我將我嗰個嘅註冊地喺嗰啲咁樣嘅超低稅率國家咪得咯。我將我嗰個總部跟住啲數咧就 book 去嗰度啦。企業有企業慳稅嘅方法，但係如果我係啲高端人才嘅話，即係中產或者中高產。哇！交稅交到食到應一應嘅，咁但係我哋加拿大嘅稅率呢，就對於呢啲咁樣嘅中高入息嘅人士，哇！嗰個徵稅係最緊要噶嘛，咁所以呢個係其中我哋留唔住高端人才嘅原因嚟嘅。咁好啦，咁你如果要長遠發展政策嘅時候，點解你都要睇埋嗰個嘅稅嘅問題咧？咁我覺得呢，即係其實你哋兩位都講得好清楚啦，就係話呢。個能源政策啦，同埋喺個稅務政策度咧，都要有好大嘅調整。不過我覺得最關鍵就係我哋喺投資未來嘅時候咧，點樣去睇到讓人哋睇到，即係而家唔係減稅都係為咗蠅頭小利，而係為咗我哋嘅將來儲備一啲好重要嘅資本，包括人才資本同埋企業資本咯。所以我諗投資規劃咧，即係呢個未來嘅規劃咧，係需要好重視嘅。但係我希望咧，政黨能夠喺呢方面咧，能夠有個好清楚嘅藍圖俾我哋睇到咯。係啊，就係嗰個所以點解我哋唔好淨係單一睇特朗點樣對付特朗普點樣今次有政黨已經開始講緊減個人減最低稅階嗰啲交納稅人啦嘅1.5個百分點2個百分點，唔好淨係睇呢啲咁樣嘅細細嗱。講真，最低其中咧就提出應該係自由黨係嘛，初步就提出話將最低嗰個稅階嘅納稅人士就減1.5%嘅入息稅1%，1個百分點1%，咁咧就可以令到佢哋一年交少410幾蚊稅，一個雙職家庭可以交少400幾蚊稅，係咯。
我想請問嗱，即係我唔係話大口氣，一年交少400幾蚊稅，你會唔會覺得係嗰隻哇發達啦？你會唔會係咁嘅感覺？即係我唔覺得大家會覺得哇呢樣嘢真係痛哭流涕啊！多謝晒啊！我搞少咗咁多稅，你唔會。但係國家因為咁樣而付出嘅代價呢，其實就唔細㗎啦。咁你會收少幾多稅啊？59億。收少59億，好啦，咁收少呢59億，嗰啲錢又從何來呢？咁有兩個方法嘅，第一就係減福利咯，第二就減開支啦，第三就係、借翻嚟咯，借多啲錢，借多啲錢，咁你又計翻喎，而家已經唔係接近零息喎，你要計翻呢啲錢，如果係借嘅話，我唔好講得多啊，3厘息好嘛？你自己計計。70億3厘息係幾多錢呢？你蝦就蝦咗個400幾蚊，唔會令到你哇！哎呀真係開心咯，搞少咗咁多稅，唔會令到你有咁嘅感覺。但係對於政府嚟講，我嗰啲錢喺邊度變出嚟呢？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係啊，所以咧，我哋係政策上提出嘅時候都平衡翻，我哋都講翻其實保守黨都有嘅嚇，咁佢就話我再減得多啲添，咁即係話咧呢一個嘅自由黨就我哋由15%變成14%，咁嚟呢個保守黨嘅稅階嗰度咧就由15%變成12.75%，咁換句話嚟講，即係點樣咧？具體啲嚟講就係個人一年大概慳900蚊。家庭一年大概係爭1800蚊，咁亦都唔否認嘅。咁對於一啲嘅家庭嚟講咧，都係錢嚟嘅，都係重要嘅。咁但係我哋亦都要再問多一個問題：如果減咗嘅時候，好似頭先阿 Janet 所講，咁政府喺邊度嚟翻嗰啲嘅錢呢？嗰啲嘅錢會唔會轉個彎，又喺唔同嘅地方都係問翻嗰一啲嘅國民力度去攞翻呢？我諗呢個就係我哋頭先去討論嗰個減稅都唔係必然係最吸引最好嘅一個 option， 我諗又喺呢度。即係想大家投票嘅時候，唔好單單就話，咦呢個啊都好啊，交少400幾蚊稅都好啊，你繼續哇交少1000幾蚊稅都好，即係唔好淨係單單係因為咁樣咧，我就覺得我要投佢票啦。你係要去再去問，究竟你交少咗呢啲稅之後，嗰啲稅款係會用咗喺邊度，或者會減啲乜嘢而彌補翻少收咗呢個嘅稅款呢？而去着眼點應該係睇呢度啊。咁關於呢個宏觀經濟嘅題目，我哋討論得差唔多係咪啊？係。咁啊，仲有好多嘅，例如我哋嘅大方向之下，例如嗰個嘅破除省與省之間嘅貿易壁壘啊，咁究竟有冇政黨認真講呢個題目啊？會唔會又係得個講字？我會，咁你又係打算點樣做？詳細點樣做呢？咁大家就真係唔好俾佢哋一兩個口號式嗰啲政黨就話我打算咁講完問清楚，咁呢個咁高難度嘅打算咁，你諗住點樣落實啊？要問多兩句先至可以決定究竟應唔應該投票俾呢一個政黨咯。好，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今集為我討論就到呢度為止啦。